各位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聽馬平斯波仔頻道。今日會為大家介紹3月12號跑馬地賽事9場嘅其中一場，第二場16504班。今次我揀咗呢場啊，咁我揀1200米，1200米因為有兩場麻麻地，應該咁講，其中一場麻麻地，另外嗰場就再睇一睇臨場，因為始終係3T 場次。咁我擺前少少，我揀咗呢場1650嘅。咁講翻上次先啦，上次介紹場第二場澳姆蝕爆。咁啊，得條位置 Q，跟埋嗰六注飛嘅朋友啦，就即係都係得5倍利潤嘅啫，少啲。咁好彩唔係跑條62，我四膽拖三腳，跟住用隻六拖翻買位置 Q。唉，都係隻六估估下滑噶啦，嗰下蝕就蝕在真係自己冇買 win pay，睇到都冇買到，真係睇高咗47。我會再研究研究嘅，真係。好，今次為大家帶嚟第二場，咁講翻用草地 A 跑道，咁講翻賽道形勢先啦。上次個賽道形勢 OK 啊嘛，兩放一追，蝕啦真係。今次仲絕啲講得 OK。講翻先 A 賽道我點判咧？今次我會判係有得追嘅，放頭盡量唔好減咁多放頭馬啦。咁多位兄弟睇嘅頻道嘅朋友，入嚟嘅記得點讚、訂閱、收藏啊！想入群嘅朋友，咁啊可以睇翻個 WhatsApp，睇翻揾翻小助手，多謝支持。俾個 like 都 OK 嘅。個賽道形勢咧，我估今次放頭嘅盡量少揀啦。咁多位兄弟，好嘛？我判個形勢咧，大概會喺4至7位啲馬，4至7位會食糊嘅。所以大家可以睇翻佢哋自己啲形勢啊，即係喺其他場次位揀馬啦。4至7位，我覺得會係食糊馬，會有一隻係後追嘅。後到咩程度咧？可能10至12位都可以殺上嚟。但係個跑馬地內欄啊，冇二欄嘅今次，哇！真係馬會越嚟越難我哋啊，即係難我哋啲職業揾食啊，成日有二欄、二欄、二欄、二欄咁啊，二欄米幾。咁啊，研究完條賽道，條欄應該係冇問題嘅，鐵欄係可以上嘅，所以唔需要太出嘅我判條跑道。咁大家度其他馬嘅時候可以留意翻啦。你話檔位嘅長途，我成日都話啦，16501800 14檔都冇問題嘅。不過跑馬地有12個檔位，OK。你話鐵欄會冇啲，外檔冇啲，好睇步速形勢啊！呢啲真係去到臨場走位噶啦，係真係叫做跑落去嗰下電光火石噶啦。短途嘅咁一定係內檔好少少啦，短途我都係會判3至7檔會好啲嘅，係啊。太鐵欄嗰啲檔位有機會失失咯，真係唔知，因為可能會貼翻欄跑。我覺得內欄至第4、5跑線會好啲嘅。咁我聽日大家睇下結果咯，星期三。好，講翻馬先，龍船快嗌少禮，呂健威執咗個一檔。呢隻馬3班就搞唔掂，4班就成日都近。今次孭翻個頂磅啦，佢呢個集前操練嗰啲嘢都正常嘅。嗌少禮咁啊，夜馬騎師，你問我呢隻馬我會點判？我會判3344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只得隻馬係好似係有些少問題，同埋最主要咧佢放頭。嗱，你話嗌少禮一起步一拖到去4、5位，其實佢 OK 㗎，再衝上嚟冇問題嘅。其實呢隻馬成日都近，我話判佢3344嘅啫。咁啊，最好走去放頭啊，放頭捱個4455啊，嗰啲翻嚟又最靚，係啊，因為覺得佢輸得遠得滯啊，上嗰兩次好明嘅減分啦，咁一定係，但係減都冇理由減得咁遠嘅隻馬，可能老啊，就有啲體力。呢隻馬我判3344。好，下一隻幸運伙伴楊明倫羅富全，呢隻唔多講啦，4個字食下塵先，換晒配備搞晒嘢，落班埋嚟。輸得太遠啦，我覺得三個零馬位可以考慮啦，即係你咁樣都變身就冇計啊！我判你食塵多啲，今次都係。好，下一隻綠色好勁，田泰安尤達榮，除咗個面高加翻個眼罩，呢隻馬咧，今次我都有啲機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大家可以睇翻上次個賽道形勢啦，同埋佢上次點樣跑啦。因為其實上次 B 跑道好明顯係出邊條跑道係好少少噶嘛。咁啊，田泰安咧就將隻綠色好勁一捉咗內欄度衝嘅，其實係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其實佢輸嘅距離唔係好遠嘅咋，4455輸3個零馬位嘅就隻馬，衝落去開頭係有勁嘅，所以佢今次甩翻個眼罩咧，態度係正面嘅。佢本身都跑過啦，1650腳法嗰啲啱噶啦，毋庸置疑啊！呢一樣嘢，田雞即係睇你信唔信佢咯。呢排騎馬都係曳少少噶，不過你又咁講喎。如果以騎師成績嚟計啊，我哋揾翻個表先，要咁樣講騎師成績。咁我哋睇翻跑馬地啊。潘頓布文唔使講啦，一定喺上邊噶啦。田泰安其實褪咗喺下邊噶嘛，喺沙田，我諗大家可以見到啊。其實嗌少禮何澤業咧停咁耐賽期96次馬，仲喺十四邊啊。跟住田泰安班德禮貨運升都好啲嘅，去到雙位數噶啦。咁你話田雞去到沙田有咩環境？我哋又睇翻沙田啦。
誒，沙田佢得11 win 嘅啫喎，其實又褪翻落啲喎個價位。潘明輝啊、艾杜拿嗰啲啊醒少少喎，喺嗰邊。呢啲只可以參考啦，馬會數據睇到。所以每個騎師啊，其實喺邊個場地啊發揮，其實最都有得睇。泥地王唔使講啦，啊黃小姐勁到不得了㗎。好，呢隻我會揀嘅呢隻係我會其中一選嚟嘅，因為我覺得呢隻馬咧，如果田泰安今次執翻個三檔啦，佢試翻個好位，大概咁樣4至7位咧，出翻少少啊，唔好貼住條欄上啦，會好啲嘅。我覺得呢隻可以俾次機會佢，同埋我相信會有啲賠率。不過上次近咗啦，應該走嗰個我諗10零倍啩，集前只會再揞多少少飛，冇咁冷噶啦。今次呢隻我其中一選，綠色好勁，田泰安又達名。好，4號，好好分黃志雲、沈集成呢隻馬，我同你講，佢一定出嚟搏嘅，呢隻搏。點解會咁講咧？搞啲配備啦，新鮮感啊，呢樣嘢唔講啦。同埋佢咧上次其實都近咗噶啦，係啊。我唔知佢係想減分啦，定係咩？其實明明係1650啊嘛，我覺得佢想減多幾分，想隻馬再輕多少少啊。咁啊，黃志雲騎佢問題又唔大嘅，臨尾仲整多課閘俾佢噶，大家可以入去睇翻呢度。係啦，OK 嘅，你問我係啊，但係一樣嘢佢攞命係咩咧？放頭，我唔中意佢放頭啫。呢隻馬我會執起嘅，我會判佢3344多啊呢隻。最好啊放快啲，同阿龍船快隊喺度，跟住後邊仲有隻一齊隊，係啦，隊又好啲。我覺得佢出嚟搏嘅，不過冇計啊，撞正呢啲跑道形勢，所以我判佢3344。你話咁樣走甩，我判個形勢都冇辦法。我覺得佢係出嚟想撈嘢嘅呢隻。好，5號精英金剛城姚本輝，哇呢隻馬神奇咯，前一次落重飛變咗大熱門開跑，真係唔知飛從何來嘅。嗰隻又係萬事嚟，我成日都話真係唔知飛從何來嘅呢啲，我完全睇唔到隻馬有啲咩特別，係啊，仲要落到咁重飛。哦，你話我好冷咁再爆咗佢，冇得我講啊，係咪先？哦，落重飛影都冇喎隻馬，我完全睇唔明。近咯，我覺得566嗰啲啊，即係會近翻嚟嘅。但係你話要上名啊嗰啲，我就睇唔到啊呢隻，我會擺低嘅。係啊，OK，下隻寶城智星中翼禮丁冠豪。哇！呢隻馬中心準成，完全唔需要講嘢，一定要預佢一隻㗎呢隻。我會預佢一隻嘅，呢隻係我二選嚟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12檔啊，11檔完全冇問題嘅呢隻馬，佢係前置，但係唯一一個位咧，佢係放頭贏馬。我覺得咧呢隻馬其實，我覺得啦，大家睇到其實佢追係得嘅。希望佢聽日咧可以貼喺4至7位嘅位置左右，唔好上前。前面有快馬，其實可以引領到你嘅。呢隻馬我執起佢，純粹係攤位中心準成5歲，我覺得佢仲夠體力嘅。係啊，佢翻到嚟爆 Q 啊，贏我就真係數佢唔到啦。我呢隻馬我睇佢2233嘅寶城之星，同埋唔知點解好好笑嘅呢隻馬，你睇翻長期冷門命嘅佢近噶，次次都有 pay 噶，哇3倍幾 pay 嘅，幾次都係啊96倍爆完之後，其實係跑幾仗噶啦呢隻中心準成，我覺得呢隻要執起嘅，呢隻係我二選啦。好，另外一隻7號錢多多奧爾文希斯。奧爾文打開幾多個大馬房啊？今次又打開啦。佢而家係爭阿沈集成同阿蔡航，又睇翻呢個騎師真係要繼續留意，睇下有幾多馬。姚本輝女劍威都俾好多馬佢。咁講翻正題先，錢多多呢隻馬，上次其實我覺得佢係想搏噶，但係呢隻馬唔知好貨質滯啊，定係咩咧？走去捐閘走咗啦。咁呢啲大家可以睇翻啦，走甩咗掉咗唔係掉咗阿黃寶利落嚟，所以唔係捐閘啊。咁佢今次翻嚟啦，跑馬地1650呢隻馬。咁啊，奧爾文搞過下嘅，係啦，試咗課習添嘅。咁大家可以入去睇翻啦。你話好好走勢，我又唔覺得佢好特別咯。即係騎落去嗰下，係啊，鬆落一架，我唔覺得好特別，同埋唔係好肯走。呢隻馬我都係只會判佢近嘅，呢隻馬我判佢3344。咁另外下一隻8號極速滿貫，嗌到拿黎超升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咧有機會有啲事啊，小心啲。係啦，小心啲唔係小心啲佢爆，我覺得小心啲佢有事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上次咧跑濕泥，就算我覺得幾唔適應都好啦，其實佢黏地都跑過噶嘛。咁個賽後報告其實表現難以接受咁啊，算啦5個字，咁啊冇乜特別嘅，冇傷患乜都冇。咁啊重新試過課習再嚟，但我覺得呢隻馬係有啲事，大家小心啲。我係完全唔睇好，不過投注嘅朋友小心佢健康有事啊呢隻。好。下一隻美麗歡星蔡明紹告東尼呢隻馬試翻課集又有少少嘢睇嘅，係啦，咁啊順勢咁推上嚟啦。但係呢隻馬咧就係嗰句，
唔知點解嘅喎，好好笑喎！佢明明咧係跟前啊、守好位、黃金波斯位啲好啦，之前又走去放咁啊，跑到一塌糊塗喎！潘頓又肯走去騎，又冇飛，我都完全唔知，即係呢只馬有咩優勢喺呢度啊？其實只馬可能係個馬主關係啩，定係咩咧？即係谷草，你數翻上去之前艾杜拿係OK 嘅，係啦，佢個跑法係其實留喺4至7位嗱。如果佢騎翻呢個跑法出嚟咧，你話佢爆我條 Q，話佢贏，我就真係我都唔敢講。即係睇下好睇佢臨場發揮。呢隻馬咧次次騎法都唔同嘅，大家留意下。上季咧就好地地嘅喎，前置一係放頭，咁啊今季留後啲其實跑得好啊，佢又唔肯留後少少喎，即係古靈精怪，我覺得佢呢隻馬發揮到。係啊，但係呢隻馬我今次都係會擺低嘅，我最多判佢都係3344近嘅啫呢隻馬，係啊，唔會叻得去邊嘅呢隻，我覺得臨場發揮換咗蔡明紹，擺喺艾杜拿都記佢3分呢隻嘢，艾杜拿真係其實極速滿貫，即係個組合有少少奇怪，我覺得點解會咁樣嘅咧？係佢哋，唉，我都唔知，唔緊要，咁兩隻我都唔係咁睇好嘅。好，咁下一隻八正道巴道蔡約翰。呢隻馬上次近咗㗎，但係我都唔係咁睇好，極其量俾佢搏多3344咯。其實可能第四添，我督佢，即係你哋4連玩啦，四重彩啲咪督埋佢咯。我唔係咁中意佢嘅啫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佢沙田過嚟之前想報過嚟啦，唔得，跟住佢衝上嚟嗰次呢個位啦，千四。其實唔係好行嘅啫，隻馬成堆後邊係好近嘅，話輸兩個馬位，後邊嗰兩隻都係二有4分1、4分3，輸少少。同埋最一樣嘢咧，佢臨尾課閘咧，我覺得好麻麻，好麻麻。即係你話佢刻意去攞唔到位，即係唔想試俾你睇定點咧？我話覺得唔係咯。我覺得佢跑多一兩次會好少少。跑多一兩次，再熱下身先啦。因為阿蔡啲馬一定有馬贏嘅，咁喂大家都知㗎啦，入阿蔡馬房係嘛？即係啲熟嘅馬圈人都知阿蔡一定包你兩邊㗎，成日都咁講㗎啦。但係佢真係操好啲馬咧，出嚟咧3、5次點都有嘢睇嘅，未去到話要跑咁多次，仲可能跑多2場減分落埋班添，可能要。所以呢隻馬咧能力係有限，我唔建議呢隻過分追捧。掹到盡我都係擺佢3344嘅呢隻八正道。好，下一隻魔法速遞，桑普新文加良，呢隻係我第三隻會執起嘅馬，咁我建議鐵三個頭柱啦。睇完嘅朋友咧，可以聽翻啲頭柱，因為上次有少少奇怪，我都係攞六注飛，就一膽一膽咁一個連贏一個位置啦。因為受想盡量慳住啊，我唔想話喂俾4至5隻馬你，喂你自己諗掂佢啦。咁你喂大佬4隻互村都12注啦，大家明啊嘛，唔通次次跑100倍 Q 咩？冇可能噶嘛，咁你10人20倍咪輸咯，係嘛？咁如果我上次4隻我嚟講互村，喂12條飛，佢拍得10倍位置 Q，你咪輸咯。但係原來我係俾一膽拖三腳，一膽拖三腳6注飛，你咪仲有四注領攞走咯。係啊，所以投注嗰下我覺得比較緊要，所以我三隻呢次好似呢三隻我建議鐵三角嘅。咁我講埋先，點解會揀呢隻魔法速遞文加良咧？信咗佢一鋪，第一轉倉，上次都搏噶啦。好，咁湯姆森同呢隻馬贏馬拍檔啦，唔需要講，真係睇佢搞得掂啊！呢隻湯姆森私家馬，誒、蘇練啊，所有嘢正常噶啦，冇特別噶啦呢隻，係啊，臨尾仲去拍咗貨嘅佢呢隻馬，咁文家良都想交代噶啦，我相信呢隻馬，湯姆森對佢好熟噶啦，發揮得好好，所以呢隻我會揀嘅。另外啲朋友直接想賭一隻 win pay，賭邊隻？如果賭 win pay 咧？喺啲朋友我就係中意賭 win pay，因為我發覺用開個群之後咧，好多朋友，我有啲人咧就係中意賭 win pay，有啲人就係中意賭 Q，有啲人就係中意賭四重彩或者4連環，各有喜好。咁我就俾多少少建議，如果你一隻嘅，因為喺我群組嘅人啊都會知啊，好多馬就算我唔攞出嚟講，因為我自己賭馬咧，我一般賭3至4場嘅，其他馬你哋問我，我會答你哋，我亦都會講到，臨場真係要我俾一隻，我都俾一隻啊，不過冇計，嗰日俾5隻，4隻都 pace 嚟嘅，全部跑個緊頸兒，最慘就係嗰隻。咩做咗學問黃寶玲廿幾倍，又跑第二，真係陰功。如果俾一隻你叫我，我會俾綠色好勁。點解會俾呢隻？上次田啱發揮喺條欄嗰個位咧唔靚，今次換配備配翻佢，佢呢隻馬，我覺得佢係如果抽翻出嚟少少，其實上次都有機會上名嘅。臨尾嗰幾下 hea 咗少少嘅啫，其實你都可以入去睇翻，衝得唔順內欄嘅減速帶。不過今次冇嘅，你衝外邊內邊都得噶啦。我覺得即係如果 VP 一隻建議我係3號嘅，係啦呢場。魔法速遞我會執啦，唔使講啦呢隻。好，講埋最後一隻先，飛馬將軍12多，班德利無畏傑。
班德利跑馬地成績幾好啊，不過呢隻我真係揀唔到啊，正宗5斑馬。上次都近嘅，上隻利用巴度執過5檔啊嘛，今次仲要執埋個12檔，呢隻我完全睇唔到。係啊，好，咁啊總結翻先，如果3344嘅馬，大家自己可以留意翻啦。3344嘅馬，如果你哋要包嘅話，就1470啦。另外嗰三隻我淨係話鐵三角嗰三隻咧，就係3號、6號同埋11號。咁中意嘅朋友，多謝你點日贊訂閱收藏啊！祝各位兄弟贏多啲，多謝晒啊！仲有下集轉頭下集我揾一個騎師嘅，好多謝咁多位先，thank you。